Hello，各位觀眾，我係 Jackie 啊。咁啊，呢期呢，再同大家帶嚟一套三鄉呢邊嘅一個細別墅啊。咁啊，有天有地嘅。咁之前呢，有幾個觀眾朋友呢都問，喂 Jackie，好似咁嘅貨呢，仲有冇啊？咁樣嗱，今日有啦。嗱，今日呢一套呢，佢總價都唔使200萬，195萬嘅。咁佢呢度呢，就又係全新裝修啦，有埋花園同埋佢嘅嗰個叫做花園嗰度呢，因為好多觀眾都知三鄉呢經常會水浸噶嘛，所以你見到呢啲咁所有嘅別墅呢，其個花園全部都抬高晒嘅，所以喺入邊呢，你就算係出邊呢條路有少少積水，但係都浸唔到屋企入邊嘅。咁同埋喺呢2年呢，三鄉政府對於呢個即係水浸嘅呢個問題呢，已經改善咗好多噶啦。咁喺今年年頭到依家10月份為止呢，成個三鄉加埋都係叫做浸過一次嘅啫，但係嗰次都係好輕微嘅，有啲積水啊。咁嗰啲呢就唔講啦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帶嚟嘅別墅就係呢一棟啦。咁成棟別墅呢，佢就佔地102方啦。咁啊，實用去到160方嘅一個全新裝修嘅小別墅。嗱，咁我哋你見到呢，一入嚟呢度就會有個台階啦。包括出邊呢度呢，整咗個叫做花園仔，可以種下自己中意嘅一啲花花草草啊，同埋喺呢度你門口泊車啊，呢啲都完全冇問題㗎。嗱，咁我哋跟住就入嚟去睇下成棟別墅啦。But only love can say, try again, walk away. But I believe for you and me.The sun will shine one day, so I just play my part。老細，歡迎翻屋企啊！嗱，呢套呢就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小別墅啦。咁成個別墅呢就上下3層嘅，咁會有個花園仔。我哋啱先喺出邊嗰度一行入嚟呢，就會係呢個花園噶啦。咁成個別墅呢都係重新翻修過嘅嚇，你見到所有嘅呢啲裝修材料啊，包括呢啲地台呢啲呢，全部都係重新去整過嘅。咁當然呢啲都係眼見到嘅嘢呢，都會係交付俾你嘅。但係包括呢啲咁嘅茶台啊、凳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有嘅。嗱，OK，咁我哋依家入去室內嚟睇下。咁呢個成個別墅呢，因為就已經係全部翻新㗎啦。你可以見到我哋後邊呢。就有之前嘅一啲舊嘅樣啦，佢就 show 咗啲相出嚟俾大家睇到之前係點嘅樣嘅。因為呢度呢，佢就成棟啦，啱先講過成棟係重新去翻新過，去重新裝修。你見到入邊嘅呢啲設計呢，都已經係有改動過嘅。嗱，咁入嚟你見到呢個就係一入嚟見到嘅成個廳啦。你見到呢，成個空間都好闊落嘅。包括呢度咧都可以出翻去我哋嘅露台嗰度。嗱，入邊啊睇電視啦，出邊可以飲下茶，去燒下烤咁樣都冇問題㗎嚇。嗱，咁你見到咧入邊嘅梳化啊、茶几啊、電視啊、鞋櫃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做好晒俾你嘅。包括呢度咧個冷氣全部都係做好嘅，都係交付俾你㗎。嗱，咁1樓嘅格局會係點樣呢？除咗呢一個廳啦、飯廳啦、廚房同埋呢邊呢，都仲會有個長者房啊。嗱，咁呢間房呢，就作為老人家啦，咁啊可能擒樓梯唔係咁方便，所以1樓呢就會有間房嘅。呢間房就對出就係我哋嘅花園啦。咁呢度嘅一個採光啊、通風效果都係非常之唔錯㗎嚇。嗱，咁呢度呢都會有埋個洗手間嘅。嗱，呢個智能嘅馬桶啦、企缸位啦，同埋呢啲洗手盆啦，呢啲都係應有盡有啦嚇。嗱，咁跟住嚟到廚房呢邊啦。廚房呢度呢，你見到嘅油煙機啊、星盤啊，同埋呢啲櫥櫃呢啲呢，全部都係做好交付俾你嘅。咁呢度嘅雪櫃就要自己去添置翻啦。咁呢個趟門呢，交付嗰陣會裝翻好俾你嘅。嗱，咁包括呢個道台啦，呢啲都係業主裝埋送俾你，全部新㗎，全新嘅。呢啲凳咧都未用過嘅。
嗱，咁呢間別墅嘅一個總價咧就195萬。自從我哋之前拍過呢啲二手嘅別墅咧，喺我哋嘅 channel 嗰度都反應得幾好。咁呢套咧都係新推出嚟嘅。如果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咧，可以嗱嗱聲上嚟約阿 Jackie 嚟實地睇下呢個啦。咁跟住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咧，可以跟住我鏡頭繼續上去上邊睇下啦。咁成套別墅咧，佢就上下3層，連埋1樓嘅嗰間房咧，1樓、2樓、3樓加埋咧就會有4間房嘅。嗱，咁上到嚟2樓呢度咧，同之前拍過嗰個二手嘅別墅其實都係差唔多。上嚟呢兩邊就有2間房，呢邊呢間就朝南嘅，呢邊呢間咧佢都可以作為一間客房啦。但係呢度咧佢做咗有啲改動咧，呢度整咗間禪修房，可以喺呢度打下坐啊，靜修下咁樣咧，喺呢度都非常之啱嘅。咁2樓當然都會有一個洗手間啦，智能馬桶啊呢啲咧標配嚟嘅。2樓嘅格局就係咁樣啦，兩邊2間房。咁佢3樓咧就會係一間主人房啦，作為一間大套房嘅，同埋會有一個天台嘅花園仔，就作為成個主人房佢獨立去使用嘅。嗱，呢間主人房嘅空間咧都好闊落嘅，同埋咧呢度嘅嗰個洗手間咧空間係會比下邊闊好多嘅。智能馬桶啦，嗱呢啲企缸位啦，全部都係 set 好晒，同埋佢嘅嗰個空間感咧都唔錯。咁呢度咧佢都有一個叫做幾隱蔽嘅衣帽間，但係呢個咧，我覺得如果係有啲女性嘅觀眾朋友咧，呢個衣帽間實係唔夠嘅。咁你可以喺呢度咧再 set 多個衣櫃，或者係呢度呢一排咧，參照翻我哋之前嗰啲視頻嘅別墅樣板間啊，或者係嗰啲二手嘅別墅嗰啲設計嚟參考下。嗱，咁呢度咧就係佢主人房嘅私家天台啦。咁呢度咧可以見到呢邊就係諾丁山啦。咁呢度出邊咧就冇乜遮擋嘅，其實喺呢度嘅空氣啊，同埋環境啊各方面咧都非常之 OK 嘅。咁樣一套別墅仔咧，就建築面積係102個方嘅，咁即係圍翻就1000尺度。咁佢實用咧加埋加建嗰啲啊咁樣咧，就去到1600尺度嘅咁嘅一個別墅仔，就有天有地啦，咁樣自己獨立一棟。咁而且對面呢度咧就我哋啱先所提到嘅嗰個雅居樂老細嘅嗰棟嘢咧，就呢度啦。我哋啱先一入嚟咧，哇！成個城堡咁喎，好誇張，好誇張。雖然佢依家可能成個集團嘅財務唔係話咁掂，但係唔影響嘅。呢啲已經係之前全部起好晒㗎啦。呢啲對於佢物業嗰啲咧係唔影響嘅。成個物業管理咧喺三鄉嚟講，雅居樂都算係呢一個㗎。嗱，咁好啦，咁成棟別墅咧嘅格局啊，包括入邊嘅房啊嗰啲咧，我哋都已經睇晒㗎啦。咁最後邊就再囉嗦多一句啦。成棟別墅102方，實用面積咧就160方，包括下邊嗰度嘅地基咧，全部都已經係加建晒鋼筋啊、石屎嗰啲，全部穩固晒嘅。咁成棟別墅總價195萬。咁如果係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咧，呢幾日可以揸緊時間上嚟約阿 Jackie 實地帶你嚟去睇下呢個別墅啦。